阿 Miss Lam 今日講下呢個外傭嗰個判咗啦，就政府勝訴你有咩睇法？我覺得呢啲好正常嘅喎，因為你係合約制嚟香港噶嘛。咁嗱，如果譬如我哋直情喺香港出世添，我哋唔係合約添，我哋born in Hong Kong，人哋英國政府都唔會俾我哋有居留權啦。咁暫時即係據我有限嘅知識咧，我又比較蠢啲，我又唔知邊啲國家咧可以請你去做工，然後又會俾你喺度居留。咁又唔知有邊個可以講到俾我聽有咁嘅國家咯？如果申請呢個傭工個條例，就好似世界上啲國家都唔多嘅。係啊，咁如果香港如果咁樣判話，即係合約請佢嚟而俾佢居留嘅咧，咁我覺得香港就即係反而咁樣，我反而覺得係唔啱添。咁譬如有啲黨派咁，即係覺得係呢啲係種族歧視，其實唔係啊。咁而家我哋香港出世嗰啲，咁你又話英國歧視我哋咩？英國其實歧視緊我哋㗎。咁歧視你，咁唔俾我哋去，咁人哋國家係覺得係合法嘅，咁你都要尊重人哋個國家嘛，係嘛？其實我哋嘅居留權係俾英國人剝削咗嘅，其實我哋其實應該要有嘅呢樣嘢。我又未必贊同晒你喎。你喺度出世就一定有。咁而家係香港，咁香港佢而家雙非嗰啲係咪喺度出世又一定要有居港權咧？唔係喎，好似我阿爺再之前嗰啲，其實佢哋係揸嗰個英國護照嘅喎。以前後尾佢係後期跟住嗰個佢嗰個國籍法改咗，佢先至係變咗冇。因為以前香港出世啲人係揸正英國護照嘅，以前係。有 BNO？我唔係，以前在我哋可能係我太爺嗰代，其實佢哋可能係揸緊喺香港出世揸住英國護照嘅。咁即係總之而家人哋國家係唔俾，咁你要尊重人哋國家咯。咁譬如而家咁你香港係唔係唔俾喎？香港我覺得法庭係有一個，我個人認為佢個理由係啱嘅，法庭嘅理由，因為人哋係冇欺騙你入嚟。你入嚟做，我遲啲咧我會俾你居港權㗎嘛。如果咁樣你咧，佢就一定輸。如果佢咁樣判咧，我哋亦都會同你去政府度抗議咯。但係人哋係冇你，係簽證合約，你2年入嚟㗎嘛，你明唔明啊？你係打工㗎嘛。好似今日我見到佢啲外傭輸咗嗰啲，佢話咁我哋咪唔對我哋係一種歧視，對我哋嚟講咧好唔公平。咁我哋咪得唔到嗰個最低工資咯，咁樣即係嗰個。最低工資呢個唔啱喎，係香港人㗎嘛。係啦。咁你如果講真，你外傭都有最低工資嘅，我唔需要請外傭啦。係啦。咁如果外傭有最低工資，咁香港人要嚟做乜嘢啊？係咯。香港人要做咩？咁仲有喎，香港如果你哋冇留意嘅喎，我哋而家係飲茶。都冇乜人幫你斟茶啦，因為點解咧？就係嗰個最低工資令到啲人個我企喺度服侍你哋斟茶咁辛苦，隻腳咁攰。我做看更，我有得坐喺度，所以咧而家咧，我琴日都經過我自己大廈看更嗰度，哇30頭嘅啫喎，咁你諗下啦，你而家飲茶已經啲人都唔願意做啦，已經少咗人幫你斟茶啦，你已經唔想去飲茶啦，因為冇咗嗰種服務啦嘛。咁個個都轉晒做看更、做管理員。你如果譬如啲工人有咗最低工資嘅時候，咁咪個個走晒出嚟做，咪香港人做乜嘢啊？香港人冇嘢做咯咁樣。即係呢個就業問題就俾佢哋又會影響到咯。係咯，所以我覺得法官係判得好啱喎，今次。不過公道啲講啦，林小姐，你都即係你以前嘅言論一向都好持平嘅，即係兩方面睇啦。咁你覺得外傭我哋就其實香港就應該有乜要俾翻佢哋咧，或者而家對佢哋係唔公平咧？有啲人咧就覺得你應該要即係我之前嘅言論係唔啱嘅話，你應該話我自己之前選舉嗰陣時我就話，我哋新年假啦，譬如我哋拜山啦，即係我哋嗰啲端午節啦，嗰啲係我哋中國人嘅節日，我話佢哋唔應該享有嘅。咁因為咧，我哋嗰啲節日，我哋自己先有假放啊嘛。有假放嘅時候，我哋可能需要你
啲要湊 BB 啊，啲照顧老人家啊，咁要幫我哋去手一齊去，譬如拜山啊，或者做其他嘢啊。咁我哋係需要你噶嘛，我哋嗰日放假。咁你又跟我哋嗰啲，譬如拜山嗰啲假放嘅，咁我哋咪冇咗個外傭喺度幫手咯，即係請你嘅意義咪失卻咗咯。咁佢哋咧就話我咁樣咧係唔公平嘅，係唔平等嘅，咁即係歧視嘅咁樣。其實我覺得佢哋錯嘅。我哋要俾翻佢哋嘅國家，譬如菲律賓，譬如印尼，俾翻佢哋個國家嘅節日。即係譬如話回教嗰啲啲教嘅假期啊，即係或者佢哋國家本身自己嘅國慶日啦。係咯，佢哋嘅新年啊，咁俾翻佢哋咯。即係我唔係唔公平唔公道㗎。即係人哋嗰啲國家嗰啲大節日，譬如人哋嘅新年啊，咁你咪俾翻人哋咯。咁我哋香港冇㗎，你唔會同我哋撞假期啊嘛，係嘛？即係唔係代表我去歧視佢，同埋我即係唔公平。即係所以咧，有陣時出邊啲人咧，佢將你去即係去抹黑啦嚇、醜化咁，我都冇辦法。但係我覺得今次嘅判決咧係啱嘅。如果個個國家走去合約化請嗰啲人之後，又要俾佢即係喺佢嘅國家居住，即係變咗呢個世界就會亂咯。呢個啱，即係公道咯。其實佢哋外傭嚟即係新嚟香港打工嘅都係。即係都係辛苦嘅，即係如果俾翻佢哋本身佢哋嘅假期，辛苦係咯，我講過咧，其實你哋納最低工資係俾翻香港市民㗎嘛，係咪啊？如果你係要納最低工資，你要享用嘅咧，你要首先做咗香港市民先啊嘛。咁如果你係需要有保障嘅，係要去要求你自己個國家去保障你啊嘛。你冇理由去要求人哋嘅國家保障我㗎嘛，係咪？我唔通走去美國，我走去要求人哋保障我，要攞美國嘅時薪咩？你明唔明啊？我唔可以咁樣做㗎嘛，即係人哋各有各法，家有家規咁樣，就樣樣嘢要講公平公正咯，即係講原則咯。你話拗法律嘅，可能我哋有啲法律字眼就係冇啲人咁叻嘅，但係就即係合情合理咯，你會覺得係咩？係啦，咁其實我哋當下香港嘅問題啦，其實都有好多好迫切去處理嘅。咁你覺得譬如話都仲有政黨都仲係覺得要幫個政黨，唔係即係幫嗰啲外傭去上訴嘅。咁你覺得其實應唔應該再嘥時間啊咁樣去幫佢哋咧？你覺得？冇咯喎，今日去咗終審庭，仲有得上訴？唔知即係玩司法嘅嘢，我哋好難講。唔知會唔會又捉到啲咩漏洞出嚟啊咁樣？去終審庭，據我所知就冇啦。咁但係如果有嘅，唔會咯。我覺得係唔會再有咯。而且要合情合法合憲咯。即係你攞咗居港權，即係唔係夾硬嚟攞嘅又。我覺得法庭今次嘅判決係好公平咯，咁雙非嗰啲就都仲還有得拗下。我喺你香港出世，係嘛？都仲還有得拗下，係嘛？好多國家你去到佢國家生 BB 咧，嗰個 BB 咧就係嗰個國家嘅籍，入咗去國家籍㗎啦。我覺得人哋國家把關得好好啦，見到呢個肚囊咁大都冇俾你入境啦。咁係，咁有啲香港就好似就會渣啲咯。咁都唔係嘅，有啲係個肚唔係好顯示嘅，佢都入到去嘅，咁亦都喺人哋國家生咗嘅咧，亦都係要俾人哋嘅。咁我哋香港而家雙非嘅咧，就好多人就呢法律啦，咁嚟生咗咧，呢個係有得拗嘅，你係絕對係應該要接受人哋嘅，因為你未改例啊嘛。但係咧，你呢個外傭咧，你係人哋冇欺騙你入嚟啊嘛，你係簽咗合約，你係同意呢2年嘅合約先入嚟噶嘛。咁我唔明白點解會有呢一場官司出現咯。亦都有啲人覺得我唔高興，就係話啲假期，即係中國新年啊、端午節啊、拜山啊嗰啲唔應該即係外傭可以享受啊。咁我而家都可以喺度解釋埋咧，佢可以享受佢國家嘅假期，我哋香港應該研究俾翻佢香港，即係佢國家嘅假期俾佢。但係我哋香港人嘅假期，我哋香港人享受翻咯。咁你話喺人工嗰方面，佢香港人得30蚊個鐘，譬如佢做咗30蚊個鐘，你叫佢再加俾你，佢根本就冇能力，係嘛？你點可能要同工同酬同香港人？
係咪？如果你同香港人同工同酬嘅，呢個當然啦，因為其實佢哋已經本身僱主亦都包你地方住啦，亦都有食宿啦，係咪啊？如果你要咁樣嘅話，就唔公平咯，可能你又會產生好多爭拗出嚟咯，係咪啊？咁樣。咁而家你香港人打工嗰啲，你去翻工嗰啲，佢僱主都冇包你食，係嘛？冇包你住㗎啦，咁你都係要自己出飯錢、出車錢、住屋㗎啦。仲有機票包你翻鄉下。係啊，所以佢哋咧就講啲就唔講啲。係嘛？仲有啲搏炒嘅咧，你就要補一個月俾佢咧，俾機票佢走咧，係嘛？即係講得好聽啲，好嘅就當然淨係攞呢啲咁嘅，即係叫做 Jessel 啦。唔好嗰啲佢偷你嘢嗰啲未計咧，係嘛？所以你話啲外傭人工少，其實計真你而家即係租金咁貴啊！你而家出去租一個套房啊，都成萬蚊啊，成萬蚊一個套房。咁你係諗下，我哋香港人出去打工嗰啲，係咪？你都要租到入去元朗啦，啱唔啱先？咁你元朗都要成4000蚊，你諗下，嗱呢4000蚊，如果講工人嘅3000幾，加埋咪即係7000幾咯？因為你冇收佢房租噶嘛。係咯，仲有食啦。咁仲有佢用你啲油咧，食你啲米咧，係咪啊？柴米油鹽用你熱水咧，其實嗰啲係計唔好多數，計唔到喺裏邊嘅。其實佢哋以為佢3000幾蚊，其實佢哋根本就唔止3000幾蚊個月，所以唔好話我哋唔公平。係你哋講嘢咧係捉字蝨，即係講啲唔公平嘅嘢出嚟。好似我今日講嘅嘢，你有冇將佢計埋落去啊？租金嚇，佢嘅食宿、水電煤係咪啊？油米係咪啊？仲有嗰啲毛巾啊嗰啲唔好計啦，係嘛？你點樣啊？牙膏嗰啲唔好計啦，番梘唔好計啦，嚇被鋪唔好計啦，係咪？咁所以你唔好將有啲嘢你唔講出嚟就話我哋唔公平。其實我哋香港人其實都好公平嘅。你如果佢比起馬來西亞嗰啲咧，佢哋千幾蚊為千幾蚊、2000蚊港紙一個月啫嘛，係咪啊？所以我哋香港其實就係好公平㗎啦。或者咁樣樣啦，即係我就覺得要聽阿林小姐講嘢咧，就直接咁樣講啦。好似其實你菲傭關於你話假期嗰方面嗰個爭拗，其實之前就有啲人就斷章取義。就將你就係話要扣咗佢哋嗰個香港假期，就冇講到你就話要俾翻佢哋本身去國家嘅假期要俾佢，係嘛？即係所以就覺得大家咁樣啦。如果要聽阿林小姐言論，就聽我哋啦，係咯，唔好再聽一啲網民啊或者其他一啲無良嘅傳媒去剪接吸頭吸尾咁樣聽阿林小姐嘅言論啦，係嘛？林小姐都好公道嘅，我覺得呢個即係呢一個。對外傭嗰呢方面係公道嘅，咁啊有時我都睇到就係話，有人覺得林小姐針對外傭咁樣樣。唔係，因為佢哋都係人嚟嘅，但係點解要針對佢啫？係咪先？所以就要聽就聽原裝正版啦。即係反而咧，佢啲外傭公司咧就教啲外傭咧點樣去辭職咧，就去多個月嗰啲代通知金啊。機票啊，咁嗰間外傭公司咧介紹嗰間外傭公司咧又多個月介紹費啊，嗰啲咧反而咧政府要去拉啊，要去立呢條法就應該嘅，即係呢啲即係我正話所講嘅咩水電煤啊屋租嗰啲，你加埋落去咧佢成萬蚊一個月嘅，其實佢多過香港人嘅，即係呢啲就希望啲所有嘅政黨啊或者立法會議員咧，其實要將呢一啲帶出嚟。其實要立法咧，其實香港人人工少過外傭嘅，即係計埋住宿嘅話，即係係香港人生活都好艱難。係啊，反而其實我哋選啲立法會議員出嚟咧，係希望佢幫我哋香港人嘅，就唔係話唔俾你幫外傭，但係咧你係要公平持平啊嘛，你就幫外傭而令到香港嘅市民去有損失嘅咧，咁就唔係我哋投票願意咁選你哋出嚟嘅咯。香港嘅立法會議員就應該香港人優先啦，應該幫香港人優先啦。每一個國家都係為自己嘅市民優先噶嘛，你點解會去為人哋去優先咧？而且佢唔係事實被欺凌嗰種啊嘛，佢係事實已經足夠計晒所有嘢，成萬蚊係多過我哋香港人噶嘛，即係你要講埋呢啲即係真實嘅嘢出嚟咯。係啦，所以如果要聽林小姐真實嘅説話，都係聽翻我哋啦。係啦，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我下次再睇下有咩議題，我哋再一齊原裝正版咁樣再喺度講過。好，多謝多謝。